大家早晨啊！咁今日係3月30號上晝9點鐘啦。之前咧就病咗啦。咁我今日咧就係自己一個人咧獨遊啦。一路行咧就講翻少少資訊啦。咁阿拉木圖咧係哈薩克以前嘅舊首都。咁因為呢度咧成日都會有地震啊，咁所以咧就政府就將首都咧就搬咗去呢個阿斯塔納呢個地方啦。消費咧係俾即係電子支付啦，咁佢就係用 Kaspi 嘅。咁佢就係支持呢個中國版嘅支付寶嘅。呢度去廁所咧係要俾錢嘅，2蚊一次。咁所以如果你去啲大間啲嘅餐廳食嘢啊，或者百貨公司咧，咁就可以去廁所啦。搭巴士啦，咁唔論呢個遠近啦，都係2蚊嘅。佢有地鐵嘅。地鐵咧因為係前蘇聯國家統治過啊嘛，所以佢係有少少俄羅斯嘅特色嘅。呢度咧就係商業步行街，兩邊咧都有好多商場啦、食肆啦。因為而家時間咧都尚早，所以咧好多鋪頭咧都未開齊嘅。咁咧終於咧都揾到呢一間叫做 Jeff 嘅咖啡。咁咧入邊淨係得嘢飲嘅啫。咁我嗌咗一杯茶啦，都要20蚊一杯。咁咧佢仲有樓上嘅。咁咧今日咧趁之前唔喺度咧，我哋就有一個爆大鑊嘅環節嘅。你冇睇之前外形咧咁大嚿啦，但係其實咧佢嘅身子咧係好薄弱嘅。佢對於呢個溫度嘅高低咧，佢適應能力咧係好差嘅。好似小朋友咁樣啦，佢需要喺背脊嗰度咧放塊毛巾仔啦或者紙巾嘅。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攝親嘅。之前份人咧好單純嘅。好似上次喺酒店咁啦，佢可以隨意咧話俾人哋聽咧佢自己住喺邊間房啦。同埋可以隨意咁樣咧將自己 passport 啲資料咧俾人哋睇啦，同人哋交換 passport 睇嘅。跟住咧之前咧佢份人咧係好膽小嘅。一遇到有啲收小費嗰啲無賴咧，咁佢就會淨係諗住咧想問人哋借錢嘅。因為我哋上一次過關嘅時候咧未唱錢噶嘛。咁但係我就唔係咯，我就企起身即係要據理力爭噶嘛，即係要同另一個同我哋一齊逃出新興嘅生還者一齊去擊退呢啲無賴噶嘛。好啦，跟住咧就都要讚下芝芝噶嘛。咁芝芝咧佢份人咧係好細心嘅。佢咧會幫我拎晒啲重嘢嘅，啲水啊啲嘢佢幫我拎嘅。我過馬路嘅時候咧，佢好中意咧即係會掹住我嘅，因為我睇緊地圖啊嘛。或者啲路有啲凹凸嗰啲，我成日會可能會撲到啊嘛。跟住有一次咧就係搭巴士嘅時候咧，咁有陣時有啲位置咧，啲陽光會射入嚟咧，咁就殘住我隻眼噶嘛。咁突然之間我發覺咧，點解好似冇殘到嘅？跟住我嗰頭望下，哇！原來芝芝擺咗隻手喺我呢度。哇！呢啲嘢係韓劇嗰啲歐巴先會做嘅喎。咁今日嘅爆大鑊嘅環節咧，就到此為止啦。呢個爆大鑊環節咧，我係好認真咁準備噶。睇下，我係寫咗2頁紙咁多噶。無意中咧發現咗有一間咧好大間嘅，好似 City Super 咁樣嘅超級市場啦。咁呢度賣啲嘢咧，好明顯咧就係比之前我間 small 嗰間超級市場咧啲嘢咧係高級啲嘅。哇！佢有好多蛋糕啊！哇！都好想買件俾 Gigi 試下，不過可惜佢有病啊。哇！呢度都有好多嘅咖啡種類啊，茶啦都有好多啊。阿拉木圖咧係盛產呢個蘋果噶，所以咧一定要咧買個蘋果試下先。咁咧買咗2個蘋果要港幣咧16.5，不過係都幾大個嘅。咁咧裏面啲麵包咧都8蚊一個啦。呢度呢啲，我買咗一個薯仔啦，同埋一個椰菜包。行下就行到阿拉木圖最大嘅購物中心 Mega Park，全部都係賣香水嘅。之
Gigi 咧一定係會喺度試勻晒佢噶啦。好彩佢冇嚟嘅今日。入到嚟咧個感覺咧就係咧好似咧去咗深圳嘅萬象天地咁樣咯，全部都係啲有牌子嘅鋪頭。上到上邊咧嗰層咧就係美食廣場嚟嘅喎，food court 嚟嘅喎。行完商場咧，而家差唔多12點啦，咁又係咧揾地方食嘢嘅時候啦。咁咧有兩個 app 咧係好重要嘅，一定要裝嘅。一個咧就係揾路嘅地圖 app 啦，咁就係叫做 Yandex Map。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好似 Uber 咁樣接的士嘅，咁就係Yandex Go。咁如果你唔裝呢兩個 app 咧，嚟呢度玩咧就好唔方便嘅。同埋咧你要喺香港用手機啦註冊咗先嘅。仲有就係Google Translate 啦，因為呢度啲人係唔識講英文嘅，淨係講翻佢哋自己國家嘅語言啦，同埋呢個俄文嘅，就好似雞同鴨講咁樣啦。如果你冇呢啲工具嘅話，咁呢間紅色招牌呢間係食土耳其嘢嘅，呢度好多嘢食。呢間橙色呢間呢係食哇係小籠包，蘭州拉麵啊，中國式嘅。呢間係食 burger 噶啦，呢間係食韓國嘢嘅。咁呢間咧係比較大間嘅，係食土耳其嘢噶。我咧嗌咗兩樣嘢啊，呢個咧就係green salad 啦，30蚊菜，跟住咧嗌咗土耳其嗰個卷啦，呢個係雞肉嘅，呢個就都係30蚊啊。咁咧就熱辣辣嘅，咁啊試下，好好食啊！咁咧我要留翻一個俾 Gigi 食嘅。我係揀咗雞肉啊，所以咧會比牛肉咧係冇咁好食嘅，但係佢啲汁咧都好多嘅，咩沙律汁咯，個皮咧係硬脆嘅，跟住咧呢個絲沙沙呢個green salad啦，就係普通嘅生菜咯。咁其實呢個有啲唔抵嘅。就係菜嘅味道咯。咁你見到側邊啲黃色呢啲咧係電動滑板車啦，如果用Yandex Map 咧係可以租噶。咁咧為1蚊1分鐘啊，其實都好貴，仲貴過搭的士噶。個建築物咧一時唔留意啦，原來佢真係地鐵嗰個入口嚟噶。咁咧落到嚟地鐵咧，睇佢入呢度咧係可以用Master Visa、Apple Pay 嗰啲嘢。咁咧用Apple Pay 啦、Visa 卡咧，真係成功可以入閘啦。咁而家就落月台啦。咁咧佢個地鐵咧落去咧係超級長啊！嗰條樓梯，而家就落嚟月台嗰度啦。咁阿拉木圖嘅地鐵咧係得一條線嘅啫，咁所以你只要搞清楚前後方向咧，就唔會搭錯噶啦。搭咗一個站咧，就出嚟睇下呢個站啦。呢個站係叫阿瑪尼。咁咧，佢啲地下咧都好靚嘅，同埋咧佢前邊咧都一定係會有一幅唔同嘅畫，即係個個站都唔同嘅。呢個站咧叫做阿跛啦，就係最近我哋 hostel 嘅站嚟嘅。咁呢個站個壁畫咧係咁樣嘅。
呢個係地鐵嘅出口啦。前面呢一間呢係哈薩克嘅農業大學。咁呢度附近呢，全部都有好幾間大學喺呢度嘅。呢間 NAVAT 啊，又係喺我哋 hostel 附近咋。咁咧呢一間都好靚嘅。咁咧就喺呢間嘢度坐低咗啦。我就嗌咗咧上次之前嗌嗰杯菠菜蘋果汁，原來呢杯嘢要50蚊咁貴嘅。咁今晚咧就諗住咧又係喺呢度啦，嗌外賣拎翻 hostel 食咯。大家好，好嘢！我哋今晚終於都見到芝啦。今晚終於見到我啊！係啊，點解係今晚先見到我？觀眾今晚先見到你嘛？點解你向大家關心你嘅人講聲？多謝你哋嘅關心，我會好快康復噶啦。咁我哋介紹而家食嘅嘢啦，即係頭先買外賣咧嗰個包啦，傳統嘅哈薩克嗰個湯包啦，跟住咧就係有嗰個麵啦，跟住咧呢個就係我晏晝話要打包俾 Gigi 食嗰個嘢咧，嗰個啊土耳其餡餅，係啦，同埋咧呢個沙律咯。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啦。咁我哋聽日咧就會離開哈薩克斯坦咧，就去烏茲別克噶啦。好緊張啊！